Hi，我個名叫 Candy，咁大家好。咁今日想講講咧，移民美國有啲咩好處咧？即係我自己覺得嘅。咁我會介紹3個好處，同埋3個即係我覺得唔係幾好嘅唔好處啦。咁第一個好處一係咩咧？咁小朋友讀書咧就會喺美國就會多啲機會啦。咁亦都會輕鬆少少啦。咁其實係咩意思咧？咁因為美國咧就係一個地方咧，就佢唔會幫你排名先後次序成績，即係第1名、第2名、第3名嘅。咁所以咧小朋友嘅壓力就會細啲。咁我哋點樣知道啲成績咧？咁其實啲成績咧就基本上咧就係會喺網上面。咁你自己同埋小朋友都可以喺網上面去查閱翻自己嘅成績嘅。咁第二個人就基本上就唔會知道你嘅成績。咁呢樣嘢就係壓力會細啲啦，就唔會俾人知道啦。咁所以咁但係咧，佢啲成績咧亦都會係記錄喺個網上面，由開始到大學之前都會記錄嘅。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會可以睇到佢過往成績係點樣啦。咁可以有一個比較啦。咁所以小朋友自己嚟講咧，佢就可以自己係同自己嚟比較翻有冇進步。咁第二個好處係咩咧？第二個好處咧，基本上咧就係工作機會啦多啲啦，因為呢度咧基本上咧就行行出狀元嘅。咁例如係學術性嘅啦，咁有電腦啊、會計啊、工程啊，呢啲全部都係可以好多機會。咁但係咧，非學術性嗰啲工作亦都好多喎。咁例如好似我哋呢啲樹啦，咁我哋要剪樹啦、花草樹木啦，呢啲全部都需要整啦，咁樣樣。咁就算係通渠啊，或者係整屋啊，各樣啊，其實呢啲都全部都需要嘅。咁所以就算係畫畫啊，或者係做都係一個好好嘅行業，你都可能會揾到一個好好嘅工作。咁相對嚟講咧，就唔會話好似香港啊，或者係東南亞咁學術性為主咯。咁小朋友壓力咧就會比較細啲啦。咁呢個就第二個好處啦。咁第三個好就係生活質素咧，就係比較好啲。咁你都見到啦，美國佢係比較大少少嘅地方嚟嘅。咁你睇下咁因為美國係一個比較大少少嘅地方啦，咁我哋每人佔嘅空間咧就都會比較大啲，空間咧係比較大啲咯。咁亦都係因為花花草草多啦，咁空氣又新鮮啲啊。咁再加上咧，我哋買嘢咧，基本上咧就係一堆咁樣買嘅。咁即係好似你去 Costco 啊，咁你去 Costco 你都會買一大堆貨啦。咁你買一大堆貨，咁自然就會平啲啦，因為你買得多嘛，平啲。咁所以嚟講咧，你個其實生活嘅費用就比較低啲。咁所以咧，其實你嘅生活指數咧係高咗咯喺呢度。講咗3個好處啦，咁3個唔好處係咩咧？咁第一個唔好處我就會覺得係美國嘅稅制。咁美國稅制咧都幾多㗎。我哋呢邊咧，除咗有聯邦稅啦，亦都有州稅啦，亦都有county 嘅稅啦。咁基本上都好多稅。咁如果我哋唔同嘅地方咧，唔同嘅 county 咧，又有唔同嘅嗰個消費稅嘅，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喺呢度 Newbury Park 呢一度咁樣嚟計咧，咁我哋咧係俾緊7.25，但係咧如果你話落到去 LA 咧，你會俾幾多咧？就係9.5啦。咁所以唔同嘅城市亦都有唔同嗰個消費稅咯。咁就有啲城市甚至係可能冇消費稅都會。咁另外嚟講咧，我哋美國稅制咧就係打勻全球嘅。咁即係如果你係美國人咧，你喺呢度住咧，咁你喺第二度賺錢咧，即係如果你喺香港又賺錢又有生意又賺錢嘅，咁佢都會打你稅㗎喎嚇。
咁你喺 bank，你去銀行啊，有啲利息啊，亦都係要俾稅嘅喎。咁總之咧，你任何嘅嘢，你嘅如果你係做侍應咁樣，你收到 tips 咧，你都要報稅嘅喎。咁基本上咧就稅咧就係周圍都係嘅啦。咁所以美國人咧就如果你諗住嚟美國咧，咁你就要知道你最好走嚟之前咧就清咗你其他國家嘅稅有關稅制嘅嘢啦。係如果唔係咧就會俾佢納埋稅嘅啦。咁呢個就第二啦。咁第二個呢個第一啦，咁第二個缺點咧就係醫療啦，呢邊嘅醫療費咧就都幾貴。其實for example啦，咁我如果買支眼藥水啊，咁上次支眼藥水咁under 政府嗰個保險嗰度咧，即係佢因為佢包咗啊嘛，咁所以我就唔使俾錢啦。咁但係我 check 翻咧，佢俾翻張單我咧，其實政府幫我咧就一支細細地嘅眼藥水，好普通嘅就只不過係即係有少少消炎啊咁樣都要成100蚊啊美金。咁所以其實佢嘅醫療咧，呢邊美國醫療咧係真係都幾貴嘅。咁所以咧就一般人咧都唔會話立亂去睇醫生啦。所以但係又有一個好處咧，就係佢唔會立亂去睇醫生咧，我哋咧就會養成咧我哋自己咧比較識得去處理病，去自己去開藥嘅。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好處啦。咁亦都有唔好處，就係因為佢要逼我哋咁樣做啦。即係如果唔係，我哋會醫療會好昂貴啊。咁一般嚟講咧，基本上咧，我哋都係用保險啦，保險公司咧就會係包咗我哋啲咁缺點3係咩咧？咁我自己個人覺得咧，就係小朋友讀書咧就太過民主自由啦，時間都幾多啦。因為其實佢哋呢一邊嘅讀書咧比較少測驗考試啊，呢啲相對嚟講咧係比較少嘅。咁所以再加上咧功課嚟講咧，亦都係比較少啲嘅。因為有好多學術嘅機構咧，佢監管亦都係唔想俾小朋友太多嘅壓力。咁所以咧就會係讀書嚟講咧，咁佢哋都比較好輕鬆。咁有好有唔好啦。輕鬆嚟講，咁佢哋可能會願意啲返學啦可能。咁但係唔好嘅咧，你就可能如果你啱啱過到嚟咧，你就會覺得哇咁無聊嘅。咁所以咧，你開頭可能都會有少少唔習慣，因為香港生活節奏咧就比較好緊迫嘅，即係琴棋書畫啊，有好多補習啊，咁真係時間逼，每個都逼埋一齊。咁但係呢度咧就唔會啦。咁所以你就會覺得會唔會真係太過多時間，太無聊？開頭嚟講咧，我老公都話：哇！佢哋真係好似好無聊喎。啲美國嘅制度真係讀書嚟講，咁佢話佢自己即係我老公嚟講咧，就話唔係好接受佢哋呢一邊嘅學術教育嘅制度，太過民主自由，太過少功課，太過少考試啊、測驗啊。咁係好定唔好咧？有啲人會覺得係好啦，可能小朋友會好中意啦。咁但係家長嚟講可能會覺得唔好啦，咁樣所以睇你自己點睇啦。咁就咁啦。咁你覺得係好定唔好咧？因為俾咗好多時間自由佢啦。咁我叫做 Candy 啦 ，Candy Lee 啦，我係一個agent 啦，即係一個經紀啦。咁我公司名咧叫做 Keller Williams Westlake Village 啦。咁今日介紹嘅呢個片咧就係簡單咁樣介紹啦。咁所以如果你對有啲咩問題歡迎你留言啦，或者寫 email 俾我都得嘅。咁我電話我email 都有喺度擺咗喺度。咁多謝大家，咁下次再見啦，拜拜。